個燕窩居然可以做到咧，就係浸5分鐘，蒸10分鐘就得啦。哇！你睇下，係啊，一條條。係啊，好好啊！我哋終於喺呢一度可以煮第一道菜式啦。但係呢一個係甜品嚟嘅，又或者可以唔加糖嘅。我揀呢一樣嘢係點解咧？因為我好開心啊！有一個產品咧，就係即係除咗急凍花膠甜品之外，呢個燕窩居然可以做到咧，就係浸5分鐘，蒸10分鐘就得啦。冇錯，係咪啊？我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就已經浸咗，等5分鐘之後咧，我就擺入去蒸啦。咁好，咁我好想了解一下，點解燕窩你可以做到係咁樣一片，只係需要5分鐘咧？其實咧嗱，燕窩盞啊，即係圓盞啊，摘咗落嚟，除咗洗乾淨嗰個毛之後，就現成一個盞啊嘛。係啦，即係好似你而家側邊咁樣啦，好似呢啲咁樣一個盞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呢個一個盞咧，其實食嘅時咧都有啲唔係話好方便嘅，因為我依家順住啲潮流啊，尤其啲年輕人咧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啦，係啦，佢哋想快啊，乜嘢都想快啊，或者係我哋職場女性，係啦，職場女性都要快。其實如果呢個現盞咧，你攞嚟浸，跟住要煮啊嘛，係咪？要燉啊嘛。你浸咧，你都需要差唔多要成個幾2個鐘或者3個鐘都未定㗎。因為咧，你浸咗佢好實啊，你浸咗就浸開咗之後咧，你先攞嚟燉，燉都要燉半個鐘到。我問咗阿大師姐，佢話咧浸完之後，其實咧都要換幾次水㗎。係啦，換2、3次水啦。但係仲有一個嘢咧，就係你浸咗之後咧，你可能都有機會咧揾到啲雜質喺度嘅。因為咧嗱呢個燕子築巢嗰時咧嗱燕子築巢啊呢個係三角盞啊，啱啱係一個三角位嗱佢築巢嘅時咧燕子咧佢點築巢咧？佢用啲嘴嗰啲尖啊嘛嗱一路咁樣畫啲吐口水啊嘛，吐到咁厚，吐到咁多，即係一路咁樣吐出嚟嘅。咁咧佢吐期間咧，佢有時身上嗰啲毛或者咩咧會甩咗咧，會黐喺嗰個口水同口水中間啊。搞乾淨佢嘅時咧，有時咧會有1、2滴雜質。係，不過你呢啲都好靚喎，已經好靚噶啦，好乾淨噶啦，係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咁樣浸法咧，你唔排除你可能你攞個浸起嘅。呢個都有少少黑色。係啦，有少少黑色噶嘛。嗱，呢啲有一點啊嘛。毛嚟嘅係咪？係啊，一點嗱呢度都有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嗱呢啲咧就係肉眼已經睇唔到噶啦。咁你浸嘅時咧，佢會出現咗呢啲咯。咁所以呢啲咧食咧都唔係話唔得，但係仲要嘥少少功夫，不止單咧浸嘅時咧都要時間，同埋燉嘅時都要時間。為咗依家嘅新一代年輕人咧想食快啲啊嘛，咁我哋咧就將個燕窩咧，其實我哋就處理咗啦。係點樣處理咧？依家咧我哋就做咗叫速速燕窩。點解叫速速燕窩咧？想速即係快啲啊嘛，快啲係啊。嗱呢啲咧就燕窩一條條嗰啲，你就算你浸咗就有一條條嘅燕窩嘛。我哋就攞咗啲燕窩咧，攞嚟蒸過一次噶。哦，蒸過一次咧就促進咗噶啦，熟噶啦，係咪？啊，拆咗一條條出嚟咧，咁啊變咗裏邊嘅雜質咧都可以清埋。係啦，整咗一條條。係咁，其實燕窩本身咧佢都有黏性噶，我哋唔會話用啲漿糊或者咩嘢黐噶。佢燕窩咧，你係揾咗一個模，將嗰啲一條條嘅砌翻，吹乾佢咧就掂噶啦。哦，所以你哋之前就做咗好多功夫，就等我哋慳晒功夫，同埋佢係特別乾淨嘅。係啦，蒸過一次，咁啊變咗9成熟啦，或者8成熟啦，先再風乾佢，風乾佢，咁啊變咗你再煮嘅時咧就唔使嘥咁多時間咯。咁呢啲咧就係浸5分鐘，蒸10分鐘就得噶啦。嗱，而家咧都差唔多，因為我同你傾偈之前咧，其實我早2分鐘已經擺咗入去浸啦。大師姐已經話俾我聽，唔使再過水噶啦。係啊，即係我浸完咧，我直接就已經可以咧，就係連埋水。哇，你睇下，係啦，一條條。係啊，我都未蒸啊。哇，真係好多喎！咁我哋蒸啦，咁呢個蒸10分鐘，咁10分鐘之後我哋就試味啦。10 minutes later。哇，好多啊！估佢唔到啊！嗱，我冇特登加好多水，可能喺呢個位咧，我要請我哋嘅攝影師可以 close up 下啦。你過嚟，好，我哋望一望啦，一包啫喎。一片啫喎，你成日都食好嘢，然後我就可以俾我哋啲同事食啊嘛，好嘛？冇錯，少啲。好嗱，俾呢個少少你好唔好？少食多啲味，老師嚟，我試下先，睇下香唔香先。哇，好有啖啖味。OK 喎，真係唔好意思，食燕窩食到好似粉絲咁樣，因為真係佢真係好多好多。
咁另外一樣嘢咧，我要考下你啦。喺你呢一個咁嘅速速養顏燕窩啱唔啱啊？係即係快啦，裏邊有段詩。一段詩啊，係啊，咦？你自己都唔知，所以我特登啊。嗱，嗰段詩咧叫舊時王謝堂前燕，飛入尋常百姓家，知唔知點解？啊，你知我中文有限公司㗎啦，係咪？咁即係話你公司嘅才子寫落去㗎啦。咁其實嗰啲意思咧就係話，以前真係要係皇帝啊、貴族咁樣先至可以食到燕窩，但係而家咧我哋呢啲平民百姓都可以食到燕窩啦。咁你話幾好咧？幾好幾好幾好，係咪啊？係